就係我哋年青嘅時候時時嚟個地方啦。嗱，有皇都戲院，隔離有天寶酒樓，再隔離有北角堡桌球室，對面仲有間細細地嘅快餐店，嗰啲粟米肉粒飯同炸雞髀好正㗎。你哋喺戲院識㗎？哦，唔係，我哋喺前面轉翻識嘅。轉彎？係啊，跟我嚟啦。嗱，就係呢度啦，電氣道304號7樓。係咩地方啊？遠東劇藝團係我哋人生之中最重要、最美好嘅回憶。請問阿東喺度嗎？阿東喺度嗎？有咩幫到你啊？哦，我俾個電話嚟嘅，我哋想租服裝㗎。租服裝啊？嚇！租服裝，阿東落咗街喎。你介唔介意等佢一陣啊？哎呀，我趕時間啊！咁啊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你係咪知有劇社阿遠啊？我就係頭先聽電話嗰個東啊。係啊，我係阿遠啊。請問我件衫有未啊？哦，有啦有啦，中山裝嘛。頭先我就係拎件衫出去配翻粒紐，你好唔好等我一陣，等我釘翻好粒紐先俾你啊？好啊。咦？你呢度唔係叫套風舞嘅咩？點解有服裝租嘅？哦，我哋呢度有戲劇組、舞蹈組、太極組、民歌班、補習班，仲有好多興趣班添。土風舞咪就我哋興趣班嚟咯。補習班都有啊？係啊，每年會考前啊，我哋呢度成績好嘅團員就會幫要考試嘅同學免費補習㗎啦。咦，你哋演咩戲啊？有冇興趣一齊過嚟玩啊？好啊！我哋遠東劇組啊最開心，每個星期都會搞下氣氛，排下戲，玩下遊戲，每次演出都好認真。翻譯劇我哋 No.1，經典劇我哋好齊心，服裝道具佈景組，全部一手一腳不求人，不求人。誒，權師兄，呢位係我嚟介紹，佢係我哋太極組嘅師兄阿權啊。啊，權星你好啊，我係阿遠啊，知有社嘅，我嚟租服裝㗎。你叫我權就得㗎啦。點解你揸住個鑊鏟嘅？哦，佢喺廚房度煮緊嘢。今晚咧劇組咧就團練，太極班嗰啲男仔煮嘢好叻㗎。使乜講啊？團練？哦，係啊。咦，你不如今晚都留低同我哋一齊食團年飯啦。又好啊。爺爺，咁有冇留低食團年飯啊？有啊，嗰晚劇團聚咗100幾人一齊食團年飯，又有節目表演、舞蹈、音樂、太極，哇，都唔知幾精彩啊！太極我都識啦。
似樣喎。